個探店我又報咗名噶啦，咁我又有問過你嘅。報咪係咯，而家又話你有問題咩？啱先你唔係咁樣講嘅咩？我唔係單止呢件事，你做緊乜嘢，人哋全部人都取消晒自己啲活動喺度等緊。咁你嗰陣時你要考慮先啊，唔係你嘅時間係時間，人哋所有時間都係時間。你咁樣突然間同人講，我啱先係咪有問你？我扮你冇問題，但係我覺得你呢種行為以後你注意下咯，唔係話單止呢件事。唔好話你覺得我呢個行為係冇問題，你覺得你既然你贊成我，你就唔好喺度指責我。我做事我問過你㗎，我問你去唔去？你話報名試下咯。跟住我報咗名之後，我就同你講我報咗名啦。我話聽日先再去，你又話嗰個唔得閒，咁我咪就話咯，唔得閒咁有咩辦法？冇計，你又贊成我去報名㗎，我冇問過你咩？我問過你㗎。有得唔贊成咩？你個樣都咁鳩樣啦。咩有得唔贊成？我嗰時我都仲未咁確定，我仲特登叫你入嚟，我問聲你，我問過你㗎啦，你又話叫我試下口咯。一報咗名你就話我又揾藉口，依就唔去，嗰度唔去。你上次話我，你鬧我話你老細，我咪唔同你商量，唔尊重你。咁我今次我特登叫你入房，我話同你講聲，我話我可唔可以去探店？你話試下咯，報名咪試下咯。咁我又諗住我又冇錢，我想去探店，我想揾啲錢。你又贊成啦，我報咗名之後咧，你又話我呢度一大堆事，仲要揾藉口，搞啦，跟住又話唔去。咁你啱先做咩唔講？我報咗名之後你又嚟指責我，而家又講，我又話乜嘢咩？你呢個態度唔係你講咩，係你塊面黑到黑面喺度，唔係你，依家唔係你就我就我，你唔就我就點樣？不嬲都係我就你噶啦，依家。不嬲都係全部你就晒，我未就過你，我唔就你。我冇話你冇就過我，尤其係呢排入咗車之後，我一唔就你嘅時候，你就喺度同我扮黑頭黑面。就鳩晒你㗎啦，我就係難得有一次休息，我想做下你陪我做下啲中意嘅事，你都要咁樣。你邊次去邊度，我有托你手踭咩？又話唔好咁，我又話乜嘢都冇啊嘛，一次都冇嘅。咁既然我話我想去探店，你做乜嘢應承我咧？你應承我之後，你轉個頭，你又喺度瞓低喺度又死人樣咁樣喺度講我咩？我而家仲有冇話過你？我叫你注意下以後嗰啲接店嗰啲，你想突然間改變主意嗰啲。啱先唔係咁樣噶，咁你一瞓喺度唔睇下你自己個人，你照下鏡啦。咁我心情唔好係咪正常㗎？我有冇話你？你就係喺度，你好過話我知，你好過你講出嚟同我嗌交，我仲覺得舒服啲。出嚟話你又話你，我而家自己瞓喺度平復緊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全部咁難得一次假期先叫佢哋依度唔好去，嗰度唔好去，先整到一日唔去嘅。你突然間咁同佢講啊，我約咗探店，你哋自己各歸各位啦咁樣。咁我有冇提前活動同你講過？所以咪話你想去做乜？有邊次冇就你㗎？我咪就埋你咯呢次。你就係呢個態度，你個死人樣，你永遠都係，你明明自己心目中口唔想去唔服嘅，你仲要喺度講同我擺得好似你好大竇咁樣，明明自己就唔係咁樣嘅人，自己心胸細到鬼咁。我心胸細，會咁樣全部就鳩晒你啦！你就過咩啫？你可以，我想去嘅地方，你帶我去過幾次啫？一次都冇。你自己講。今日係咪話要去？佢哋全部搞掂晒，今日係咪去？咁我諗住話我聽日去，我今日去接個探電話，我聽日返，我就聽日可以去中秋節，因為我後日有其他嘅事要做。你估其他人啲時間個日日有時間嘅咩？我有冇徵求過你個意見？徵求我有鳩用咩？出邊嗰啲徵求過未？咁你做唔到主，你就唔好出聲㗎啦。個颱風天嘅我都唔講乜嘢啦，我都諗住去嘅。我就突然之間睇到個探店，佢叫我去，我就諗住報名睇下試下。我後尾我又諗上次就係因為你話我唔尊重你，所以我叫你入嚟，我問下你得唔得，去唔去？你媽咪叫我試下咯。我如果咪都話你去探店就探店啦，有咩問題？係你個死人樣，我就話啦。但係咧，同我去過想去嘅地方。你話邊度食腸粉？我同你講，我駕駛技術唔好，36公里開個幾個鐘我開唔到，嗰時候我開唔到，我未開過50時速嘅時候，咁我唔可以有咩問題？佢要行快速路，快速路喺咩地方？要帶埋個仔，你有冇諗過個仔坐後邊會唔會唔舒服㗎？會唔會好危險㗎？你咁同我講嘅咩？你有講話你
開得唔咩咩？我同你講過啦，你我話自己30公里，我話我唔開到，講完快速路啊，鬼都唔去，我唔敢去。我同你講咗噶啦，你講你又即刻喺度黑頭黑面㗎。你唔係，你直接話唔係。我冇話唔去，我同你講咗，我仲同你喺度研究行邊條路線。你夠膽講我冇同你研究過咩？話去黃埔嗰講一直都話去，但係你老豆老母同埋朱維仔一齊去，我冇話唔，我有話唔去咩？尋晚係因為我哋睇到話要打颱風，就諗住話咪推遲2日啦。你又喺度黑頭黑面，今日啊，你話冇颱風咪夾硬去咯。所以我就見到個探點我又問你㗎啦，我問咗你㗎啦，我唔係話我叫你入嚟，我問過你個意見㗎。你咪去探店咯，咁可以點？問題係你向死人嘅，我都話我寧願你真係，我寧願你企起身同我嗌個交，而唔係你瞓喺呢度。好似我得罪你乜嘢咁樣，你話我唔就過你？尋日排幾個鐘嘅隊，我冇就你咩？我冇喺度陪你一齊排咩？陪你每日喺嗰度等咩？都有啊，咁我請問下，我要點樣就你？你探店係探，但係以後你考慮清楚呢個問題啦。我就係覺得我已經考慮清楚啦，因為我覺得依家嗰最難搞嗰個就係你，所以我就叫你入嚟，我問過你，我尊重你個意見。你嗰時你後尾又講過我唔尊重你，上次你就係咁樣講嘅，所以我今次我冇問過你咩？關於他說我不尊重2個老人的問題，是他自己說的。只要我跟二老說我有事忙，叫他們幫忙帶着孩子我出去忙，他們麻將都不會，打茶都不喝，特別樂意在家幫我帶仔仔。所以我就覺得這家裡最難搞就是我老公。我第一時間問他意見行不行，他答應了，轉頭就說我不尊重他，黑着臉板着臉。這不是第一次，我就覺得特委屈。